得你。我車牌嚟嘅喎。哦 Jason 喎。唔係冇 Fanny，唔好意思，我揾唔到 Fanny，就俾咗 Jason 先係我啊，其實。冇 Lin，所以買唔到你。唔會有呢嘅喎，英國可能有 LE 咯，係 LE 咯，LE 就唔係你啦。係啊。感謝呢一個 Paco 送出嘅 Jason 車牌。出係咩？我喺度啊。哦 Jack。俾死你。俾到佢啊！依你靚啲。哦。謝啊！你嘅目標捱幾耐？過新年係過新年，即係點解新年都唔喺香港？即係2月份。姨媽姑姐唔使運動。唔係啊，已經好長。嗱，捱到你爸爸去到德國帶你翻嚟。帶唔帶就另講啦，即係點啊？捱到佢到嗰下啦，一定要同佢行埋呢個慕尼黑嘅 trip 啦，即係至少要去到完結嘅2月啦。今年新年梗係2月尾。係啊。咁我就啫，唔知過埋新年啦。你生日，下年生日會唔會喺香港度過？我諗住咧，嗱，因為咧我表哥咧都批死我咧係。係啊！我同佢喺設置第一餐，喺唐人街第一餐，佢已經講話：你啲咁嘅插點會留得耐啊！我批死你啊！咁快翻嚟，我可以4、3個月咯，我可以翻嚟做3個月。因為日本仔簽證3個月嘛，簽證3個月9日啊嘛。你幾多月啊？不如我定係你喺日本等我哋啊？我哋有機會4月份4月頭嗰陣時候會去報紙。定係你喺日本等我哋啊？如果係咁。邊度？我。報紙啦，報紙啊！買報紙啦，報紙啦。係最多你嚟揾我哋。再講。最多你嚟揾我哋喺日本食嘢，我哋請你食啊！你要食壽司，點到我食 pasta 啦，老細。跟住之後下年咧，佢生日咧又喺我哋屋企嗰度。喺我哋屋企度玩 board game 咁樣。玩飛車。算啦，不如唔好去啦。得，機票都買埋先，去啊！你知唔知佢連旅行專輯都未買？我要買咩咧？我要買單車鏈啦，鎖匙啦，驚人扣嘢，單車鏈必須有，即係扣住個床嗰一係碌夾，一碌係扣住嘅。哦。單車鏈啦，鎖啦，鎖頭啦，鎖住啲袋啊，咁啊插啦，碌卡啊嗰啲啦，跟住揾人轉插啦，跟住尿袋啦，再講啦，應該捱到下年2月。好啊！因為咧，我去今朝同佢講咗啦，我去咗澳洲咧，發現自己英文太撚廢。即係我係找錢咧，佢同我唔知講一句嘢，我估佢意思咧，應該係想問我係咪要俾咗錢先，定係？但佢完全咧，佢句嘢咧係冇講錢嘅，唔知咩唔知咩 meal，唔知按 meal 定點乜鬼，唔得鳩嘢，我都唔完全聽唔到佢講咩。佢 pardon 咗一次 sorry 咩 pardon，跟住講咗一次之後我都係唔明，跟住佢就話it's okay never mind，跟住我就出咗去啦。即係我真係聽唔明佢噏乜嘢，即係我先發現其實自己英文係真係有啲廢。係啊，所以咧就我仲未買翻譯機啊。反正佢下年2月，我哋你咪先，你個人真係唔可以咁樣諗我嘅。即係我滾咗日本，我係唔會同你哋講嘅。我日食壽司，咁你哋以為我仲食緊 pasta？ Hello，我哋今日喺度做咩啊？睇大坑冇火咯。邊個話要嚟睇㗎？大坑。Pardon。勁啦！我電影俾你搞翻晒啦。我哋嗰日咧睇我舊校咧，嗰啲20週年校慶有嗰啲musical 咁樣啦，咁我翻咗去睇，同埋翻咗去睇。啲學生見到我話：我有睇你啲片㗎，我睇到第3集㗎啦已經。你啲學生冇嚟講我睇下呢片。我個頭咁樣嘅。我問下佢哋。
我影到喎。有啦，影到就要影呢個情嘅。係啊，同埋其實你要快嘅快門咧，你影唔到條龍嗰種紅色，一定係慢快門，即係你影人要跟咯。點啊？你覺得？好玩，好睇。你咧？你覺得點啊？你搞笑啊！我係發起人喎。Pardon。你搞翻曬成個電影業啊！玩大口啦！你唔好咁啦，你 Pardon。多代 overall 嚟講，你而家覺得點啊？其實係好值得去嘅，我覺得，即係因為你唔使錢，然後睇到佢哋呢啲咁有文化氣息嘅嘢，即係同埋最 respect 嘅係佢哋係真係舉住嗰個嘢舉足3-4個鐘咯，即係佢哋去完，跟住而家仲要去埋維園咯。我誠邀咁多位許志恩老師嘅學生，係下年咧中秋節咧係嚟到呢一個大坑去睇一個舞火龍嘅。Pardon。即係作為香港嘅其中一個文化咧，我覺得係你有機會係一定要嚟親身體驗一次咯，去感受下呢個香港嘅獨特嘅中秋嘅呢個文化。係啊，佢1到10，你俾呢次嘅體驗幾多分？簡單嚟講咧，呢個體驗咧，我係會俾11分 over 10㗎。咁其實即係只要個位可以再企得前啲啦，同埋即係冇咁多。唔係因為太多人舉電話咧，咁前面就算呢份啲人睇過我咧，咁即係都會擋到啊嘛。即係我如果可以企最前咧，咁就應該會好啲咯。但係 respect 嗰啲大會攝影師，佢哋真係好辛苦。係睇得出係啊，即係啲架撐好齊啊，有晒穩定器啊。係咯，我體力做，即係我一定做唔到先咯，就係啊。咁我自己覺得呢個體驗，睇到中間咧，其實佢哋換香嗰下咧，完第一輪之後準備第二輪換香嗰下咧，我覺得係有啲眼濕濕嘅 feel 嘅，其實。所以我覺得佢哋嗰種即係準備成年之後又好落力咁樣去投入去完成呢件事，一個好 traditional 嘅文化，咁我覺得係好感動。好自己嘅嘢啊！我覺得佢哋做緊嗰啲嘢係你喺第二度係感受唔到咁嘅氣氛。呢個都係喺得大坑先會有冇中秋節舞火龍呢樣嘢噶嘛。你其他地方中秋節唔會做呢樣嘢噶嘛，最多都係玩月餅食燈籠㗎啫嘛。你大坑先舞火龍㗎啫嘛。我呢樣嘢係贏晒㗎，世一㗎啦。我啦唔會超越到呢個中秋節係勁難忘㗎啦，一定係。因為咁多位見唔到隨機單中資訊咧，就係需要相信啦。佢將會喺往後影片咧係要繼續出現。Pardon。咁至於咁多位上條片啦，仲未抽呢個底褲嘅咁多位朋友咧，Pardon。可以上翻去上一條呢一個台中第3部曲嘅夏天係啊，咁就記得去留意翻去抽翻呢個隨機單中資訊嘅。特別係原地啊，記得係簽名嗰啲可以就comment 度再要求係啊，咁就隨機單中資訊咧就會盡力做俾大家。特別係呢一個嘟紀念中學識多嘅同學仔，你唔可以因為有 Real 而忘記咗隨機單中資訊陪伴我哋嘅快樂嘅，快啲去 comment 抽取呢個底褲，係咁。Pardon。